代咧，佢哋祝福係喺福音要樣都萬事順遂，所住嘅地方冚唪唥都係安平安，冚唪唥都係充滿生氣，係物質上。而佢已經佢哋完美嘅地方就係遵守呢個人生嘅法律。到耶穌時代咧，係一個全面嘅革新。耶穌要求佢哋唔係單單追求外邊嘅一切美好嘅事物，之餘要睇內心世界嘅改動。呢個真福八端就係針對人嗰種慾念説不，用我哋嘅心靈轉化為愛天主在萬有之上。所以聖保祿佢加得點就係話，我哋真正嘅幸福係基督喺我哋心中。所以佢曾經講過，今天我生活已經唔係我生活，係基督在我內生活。所以當我哋所到之處，保存基督嘅心、基督嘅生命喺我哋心底裏面嘅時候咧，就算遇到逆境，我哋都可以安然度過。耶穌冇話跟隨佢萬事順遂，佢反正話一個願意跟隨我嘅，每天背負你哋嘅十字架。我哋唔覺意將十字架就擺到好似一種苦難，其實就唔係嘅。十字架本身係讓我哋人對我哋本身慾念説不。我哋與生俱嚟有原罪，雖然領洗嘅時候已經赦免咗我哋嘅原罪就本罪，但係佢罪根咧都喺度嘅，驕傲啦、慳吝啦、迷色啦、憤怒啦、嫉妒啦、貪污啦、懶惰啦，凡之種種咧都係黐住我哋嘅。所以我哋要得到真正嘅平安咧，我哋要向呢啲慾念説不。另一個話嚟講，耶穌願意見到我哋嘅係每一天實行愛德。當你實行彼此相愛嘅時候咧，你就嘅時間就少咗去為自己着想嘅。此時此刻，唯一時間你用心聽我講，我用心講，你心無二子啊嘛。但係我喺度講，你要諗出邊嘅嘢啊，今晚嘅嘢啊，你分心，你不在愛之中。好多時撒旦咧，就趁住我哋唔做好天主聖潔嘅空間咧，誘惑我哋，使我哋偏離少少做天主嘅聖意。撒旦唔會即刻叫我哋唔好去信教，唔好去食堂，佢唔會，但係佢會要攰啲喎，不如晏啲先啦，睇下點先啦。呢啲就係撒旦伎倆，使我哋拖延要做嘅事，或者遇到一個你唔想見嘅朋友喺佢對面。人性嚟講，都好啊，就做佢咯。但係你內心嘅聲音、聖神嘅聲音，可能話俾你知，耶穌講過喎，你對任何一個兄弟做，即對我唔做。耶穌都喺佢身上嗰個，我哋可以鼓起勇氣面對呢個你唔中意嘅人，或者佢唔中意嘅人，同佢交談。可能你花好多9牛二虎之都未定，但係此時此刻，天主俾你嘅光，呢、這個天主聖意係你去愛嘅時刻。所以跟隨主咧，唔係好複雜，隨時隨地做好天主嘅聖意。而做天主聖意咧，絕對又唔係好容易嘅，因為你要擺低你自己嘅身段，你先能夠跨越內心嗰種嘅批判，去嘅握手，與人交談，係每一天重新練習。教宗方濟各喺今次嘅
世青節咧喺呢個巴拿馬，我對呢個簡單嘅信息。今天就係我哋成聖嘅時刻，或者我哋嘅一個講法就係活在當下。佢要求青年們把握時機，每一個機會都可以係唯一嘅，最後前都未定。佢要求我哋行出去，好似基督嘅心為心，與人修好，與人交談。其實好簡單，我知道好多家庭為咗好多瑣碎嘅事咧，硬係就嗌實到放學收課。當然係大家都知道小事，但可能夠瞓啦，可能大家工作上嘅壓力啦，可能收養問題啦，總有一啲地方係衝撞而唔拎得起放唔低嘅。此時此刻，天主擺得我哋呢個環境咧，天主有佢另外嘅祝福嘅。你唔好講呢個人係你敵人，其實呢啲你唔中意嘅人，或佢唔中意你嘅人係個天使，一面鏡啊！你睇到佢點愛法，一個人嚟少少一句話語，你嬲佢一世，表示你心係窄咯，你愛得唔夠咯。你跟住主，你這個就不斷重新。不斷更新，所以我哋唔好諗得太多太遠。我中意德蘭修女成日提醒我哋神父啊，開彌撒啊，開慣咗啦嘛，可以隨便好多。但如果假如我今次我第一台彌撒認真好多嘛，而唯一台彌撒開完冇得再開嘅話，我梗係認真啲添啦。而係最後一台彌撒嘅時候，我哋更加容易重之咧，一定係啦。所以聖人所提示嘅，即係德蘭所提示嘅，係我每天都有呢種嘅精神。過去翻屋企，可能眼神啊唔係咁標準，都未定提醒自己。耶穌要求嘅，你接待佢，好接待基督樣。你可以話唔係喎，耶穌乖嘅喎，佢好曳嘅喎，唔值得錫嘅喎。就因為佢唔值得錫，佢曳，耶穌更錫佢。如果你想像耶穌喺你心裏邊，耶穌愛錫你，咁唔通耶穌唔愛錫佢咩？我哋人就話你曳就唔值得錫。弊在天主就咁睇，我哋曳佢更錫，曳我哋更錫，所以呢點咧係超過人嘅想像，天主唔係咁睇你，所以我哋唔好固執己見，希望大家能夠今天新年個第一個主日咧。開始新嘅精神，每一次嘅接觸，真誠，用主嘅愛。我好中意若果路易四世提醒我哋，你完聖體之後咧，你哋成個活嘅聖體櫃，你所到之處係帶同耶穌。雖然個人好難愛得落。你問耶穌，你收住耶穌，佢會唔會拒絕佢？佢會唔會都為佢祝福咧？如果你心裏邊嘅聲音話耶穌會祝福佢，你都咁祝福咯。你點解使係第二個基督嚟嘅？基督喺你身上嘅，你做嗰件事係使者嘅身份去做嘅。你今次參與彌撒，唔係你望彌撒啊，你唔係被動地啊，你主動地參與嘅。你嘅血汗，呢個禮拜嘅痛苦，一切嘅不足嘅地方，聯同呢個聖像一齊奉獻上，被天主聖父嘅，你係司祭嚟嘅。所以你做嗰件事係耶穌嘅身份嘅。唔
唔係啲象徵喺耶穌你身上，係實際上確認耶穌就喺你身邊。你領受嘅係基督嘅體、基督嘅血，係聖經所講嘅。今天我生活已經唔係我生活，係基督在我內生活的另一個基督嚟嘅。雖然我哋以前唔係咁強調，但唔代表住今天你唔將呢份嘅信念擺你心中，凡所做嘅嗰一件事係耶穌基督喺你身上做嘅。所以我中意喺歐洲好多聖堂咧掛咗個十字架咧，係冇手冇腳嘅，因為打仗嗰啲炸彈炸斷晒啲手腳，下邊寫咗個字：從今以後，你哋就係我手，你哋就係我嘅腳。我信同一的天主。